係啊，呢個禮拜就再升到貼近160啦，咁但係咧即係連升咗4個禮拜，咁都成差唔多1.6%嘅。咁呢個禮拜咧就係其實即係嗰個股市反而咧就係有一個大幅嘅下調，就跌穿咗25,000點嗰個禮拜嚟嘅。咁因為之前中證監出嗰個防範嗰個嚴厲打擊呢個跨境投資呢個措施之下，影響到個股市啦。咁樓市就好似暫時就未見到喺數據上面，即係指數上面反映就未出現嘅。咁亦都係見到咧，就係嗰啲業主咧，其實依然咧都係比較強硬一啲。咁但係都出現一個現象咧，就係話因為今年嚟講，其實嗰個樓價都已經升幅咗超過10%，亦都比起舊年嘅低位咧，都升咗差唔多2成啊。咁喺消耗咗咁多嘅購買力之下，亦都樓價比較大嘅升幅之下，而家咧咁雖然業主佢一樣都係比較強硬，但係佢哋反價嗰幅度就都明顯收窄咗㗎啦。咁可能都係2-3% 之間嘅啫。咁啲買家咧，而家喺市區嗰啲咧，就都係願意即係相對地比較願意追價。咁但係去到新界嗰啲咧，其實就即係有啲阻力喺度㗎啦。咁所以我哋睇緊嗰個成交量咧，嚟緊都係會有啲下調喺度啦。咁只不過咧個方向暫時我哋見到應該喺第三季初段，我哋認為都依然係見到個上升喺度嘅。咁只不過咧可能嚟緊咧就唔係好似之前話連續一路係咁，即係個個禮拜都會上升，可能會開始會出現啲係間斷式，會可能升下跌下咁嘅現象會出現。而家嗰個就係因為個買家開始有啲猶豫喺度啦，咁成個投資氣氛係轉弱咗嘅，咁但係咧就仍然就未倒翻轉頭，即係我哋問翻其實前線咧其實業主依然都係強硬，亦都係個價都冇乜話即係倒翻轉頭會減，亦都未出現到呢個現象。只不過係嗰個買家係唔肯追價嘅時候，而家又開始有啲拉鋸嘅狀況。咁而家就要睇下嚟緊啦，可能去到遲少少，可能或者世界盃之後咯，我相信有幾個大盤咧都係會陸續去推嘅。咁就睇下啲一手嗰個開價，其實佢究竟係貼近二手，都係即係唔會咁好似之前咁加價得咁緊要去即係調高得咁多啦。咁如果佢比較貼近二手，而個成交嗰個價係都即係嗰啲量都比較好嘅話咧，咁可能咧個氣氛就依然係維持得好。咁但係如果話發展商可能都開一個比較高嘅價，而又有啲阻力，令到嗰個銷售情況冇咁理想咧，咁可能咧就會嗰個氣氛會轉翻差少少咯。係而家我哋上網暫時第三季都係睇住165先嘅，咁嗰度大概都係有3% 到嗰個空間啦。咁應該就我相信都會達得到嘅。即係雖然睇而家嘅狀況，即係因為都係慢咗少少嘅啫，但係方向仍然都係上嘅。咁嚟緊就要睇下，如果掂到個位之後，跟住落嚟其他我哋睇嘅指標有冇轉弱，咁先至再定斷到係咪再上一級，定係話會喺嗰個水平會再要橫行一段時間先有啲變化睇得到。